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，歡迎嚟到我哋溫哥華樓上樓下嘅頻道。今日同大家嚟到 Richmond Lansdowne。我哋今日嘅社區叫做 Vasanti， 坐落於 Lansdowne 嘅社區，周邊商業林立 ，Number 3食肆商業全部齊全。Lansdowne Mall、大統華、Lansdowne SkyTrain 站，仲有3分鐘就可以去到 Queensland University。咁我哋今日個單位係一房560尺，仲有一個車位。而家個開價淨係需要458000。我哋入去睇下。我哋嘅單位係6樓 Unit 606。從正門口入到嚟，我哋嘅單位係一個 open concept 嘅 layout。雖然我哋只有560尺，但係呢個單位嘅 layout 功能全部都好齊全。我哋有 U 型嘅廚房啦，我哋有客飯廳佈局分明啦。入到嚟我哋個客房，我哋嘅 size 其實好好㗎，擺到落 Queen size 嘅雙人床，同埋客房洗手間嘅佈局係可以做成一個套房咁樣使用嘅。大樓仲有好豐富嘅配套設施。會議室啦、party room 啦、game room 啦、gym 啦，全部都好齊全。